今日咧，阿月月同我哋一齊過聖誕噃，因為第一次嚟我哋屋企，可能有啲緊張噃。聖誕禮物啦，呢個嗱。今年嘅聖誕午餐，一切就從簡啦。未食得飯，喂，月月玩下先啦。女女送俾我哋嘅聖誕禮物。Merry Christmas！咁啊，記住大家麻煩你哋 subscribe、like、comment， 同我 share 埋出去啦最好。可能嘅撳埋個鐘仔，唔該晒。